大家好啊，我係 Natalie， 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唔知各位網友中唔中意食乳鴿嘅呢？我就幾中意啦。最近我喺香港人好熟悉嘅金光華廣場食咗一餐唔錯嘅乳鴿喎。咁大家跟住嚟去片睇下，啱唔啱各位嘅口味？一隻鴿勝過9個雞。根據唐代晚唐食療本草記載呢，佢有高優質嘅蛋白質啦，同埋提升免疫力啊，各方面嘅好處介紹俾我哋。大家都知道雲南鐵其實係最好嘅藥材啦，係9大仙草之首嘅。咁大眾點評呢都有啲雙人餐啊、4人餐、單人餐嘅。咁呢個係一個168嘅雙人餐，有個招牌嘅果木乳脆皮乳鴿啦，同埋個鴿皇飯，有個炒蛋同埋一個鴨血。鴨血我就麻麻地啦。套餐通常都包括咗佢哋嘅招牌，所以選擇套餐都可以試到佢哋嘅招牌菜啦。亦都有一個189嘅雙人餐啊，係一個鴿皇煲嘅雙人餐，有一個石盒鴿皇煲同埋一個乳鴿啦，同埋有啲炸腐竹啦，同埋娃娃菜。呢個類似好似打邊爐嘅形式，可以另外再配一啲配料嚟打邊爐嘅，如果可以。仲有一個係258嘅雙人餐，係個豐盛嘅雙人餐啦。咁有2隻乳鴿可以7選2嘅。咁嗰日我哋好肚餓啦，咁就決定咗咧就叫呢個啦。有一個鴿皇飯都係，咁再有2種燉湯啦，同埋有一個炒菜可以揀水冬芥菜或者娃娃菜。我當然係揀芥菜啦，因為娃娃菜成日都食。去親團餐都會有娃娃菜、菜心呢啲，食得太多，芥菜就少食啲啊，所以就揀咗芥菜啦。咁佢嗰個陳皮燉鴨湯咧就冇咗喎，咁啊要咗1盅石盒同埋一個茶樹菇嘅燉鴿湯。首先上嚟2盅燉湯啊，呢盅係茶樹菇燉鴿湯，咁啊見到有啲紅棗啊、瘦肉啊、茶樹菇咁樣，呢個味道比較清淡少少，帶有少少嘅茶樹菇嘅味道，都幾好飲。另一盅就係石盒鴿湯啦，咁亦都係有啲瘦肉啊，有啲鴿肉啊，同埋有啲石盒咁樣嘅。呢個就比較濃味少少，如果喜歡濃啲嘅朋友咧，就揀呢個湯就啱啦。呢隻係佢嘅招牌貨，果木脆皮乳鴿，果然名不虛傳啦。個皮咧好似食薯片咁樣，卜卜脆，而且佢做到唔會話太乾啦，有肉汁，同埋有淡淡嘅果木香味嘅。另外我哋揀咗一個煙燻香茅乳鴿啊，你睇佢個出場已經俾佢嘅賣相吸引住啦。咁呢個帶有一個好重嘅煙燻味，一入口仍然係保持到好嫩滑嘅肉汁。你哋睇下呢個髀嗰度，你咪好多肉汁呢，好吸引啊，係咪？呢個幾好食啊！如果喜歡濃味啲嘅呢，我就提議呢個煙燻呢個味道。如果果木嗰個呢，我就覺得係比較清新一啲，冇咁濃味。如果喜歡濃味，揀呢個就比較適合啲。跟住上嚟嘅係黑松露3拼鴿皇飯啊，咁有啲臘腸啊、黑松露啊，同埋啲鴿肉咁嘅。服務員呢就幫我哋淋上豉油啦，跟住呢就幫我哋拌勻啲飯喎。呢個服務都唔錯啊！當時聞到係好香嘅黑松露味，令人食慾大增啊！哇！呢煲仔飯都好大嘅，可以夠3、4個人食啊！如果可以，煲仔飯又點少得飯焦啦？佢嘅飯焦整得啱啱好啊！我最喜歡食飯焦噶啦，中意佢一個卜卜脆嘅口感啊！跟住最後就係呢啲水冬芥菜啦，咁佢都炒得好靚，好脆綠，爽脆。咁我平時都好少買芥菜炒嘅，因為佢會帶有少少嘅苦味。自己炒通常都會唔會炒得咁好食嘅，所以就通常都係會出街食啦。呢個係打卡送嘅甜品啊，應該係啲蛋花糕嗰啲，普普通通咁啦。隔離台咧就叫咗個石盒鴿皇煲啦，咁啊見到服務員就即場裝啲石盒放落個煲度。平時我哋見到啲石盒係捲埋一嚿嘅，呢個應該係新鮮嘅石盒嚟嘅。呢個係嗰個鴿皇煲嘅材料啊。咁如果係2人餐就係1隻鴿，如果係4人餐就2隻鴿，同埋有啲鴨血咁樣嘅。總結一下啦，我覺得呢餐都唔錯啊。
佢因為我哋平時食開嘅乳鴿都係不外乎紅燒啊，或者係豉油皇，但係呢度有一個乳木果呢，同埋一個煙燻嘅口味比較特別啲啦。咁大家都可以值得一試嘅，同埋個煲仔飯都好好味。